話？50萬起可以喺 Metro Town 嗰度買樓？我今日呢，就係想同你哋大家分享下，有啲人中意買 Newful， 有啲人呢就中意買 Standard。其實各位唔係揀緊單位啊，係揀緊一個 lifestyle。嗱，呢個就 Newful 嘅2房1廳，我哋又嚟睇下先。一入到嚟呢，左邊就係一個書房啦，咁喺裏面打機啊，做下 home office 啦，就 excellent 啦。哇！入到嚟呢間房好 spacious 啊，你睇下可以放到一個 queen size bed， 兩邊仲可以放 nightstand。步入嚟洗手間呢，你見到佢哋用企缸啦，同埋係間星盤啦，仲有做咗好多層架嘅櫃啦。再去到客人嘅洗手間呢，你見到佢係做咗一個浴缸。翻到嚟廚房嗰度呢，你見到佢有一個5火嘅明火爐頭啦，同埋 backlash 咧都係做晒一塊過雲石過嘅喎，所以你清潔咧非常之方便㗎。一個大星盤同埋嵌入式嘅洗碗機咧已經齊晒㗎啦，仲有好多儲物空間添噃。嗱，翻去生活區嗰邊呢，你可以見到我哋放咗大梳化同埋6人餐台都係綽綽有餘㗎。哇，個樓底仲好高添噃！晚晚喺度睇電視，享受人生，咁啊簡直值返晒啦！唯一有個缺點呢，就係某一啲單位呢就會向住第日 show house 地盤，可能呢會有啲景觀阻擋嘅問題啦。有啲單位呢係向住天車軌嘅喎，如果你對噪音係比較 sensitive 嘅話呢，咁你就要避開呢啲單位啦，揀個第啲啦。呢個就係 Newful 嘅1房啦，又嚟睇下。嗱，住喺 Newful 就可以見到一啲咁靚嘅 Central Park 嘅景啦。朝頭早、日頭都可以過嚟散步啦。哇，好超啫！ Standard 嘅分別呢，你就係見到佢個廚房呢，除咗5火爐頭啊、雪櫃啊、洗碗機一應俱全之外呢，仲做咗好多嘅櫃啦，仲有一個 pantry， 你可以放你啲沙煲冷餐，大把地方放啦。洗碗機啊、層架就放晒喺呢邊。入到去主人房嘅套廁呢，你都會見到佢呢嗰啲櫃呢係做晒好多層架喺度嘅，毛巾啊放晒落去啦。Standard 嘅 bar table 呢，你會見到呢係特別長啲㗎，所以呢你可以放3至4張嘅巴凳喺度食早餐㗎。嗱，大家呢可以睇下 Standard 窗外嘅景色啦，佢呢就喺個大都會嘅景色，就唔係話 Central Park 嘅景色啦。喺 Standard 嘅 balcony 呢，你哋可以放啲簡單嘅家私，咁啊欣賞下 Metro Town 嘅景色啦。入到嚟 Standard 呢，你會見到個客廁啦，佢嗰個淺木色嘅櫃呢，亦都係做晒層架，非常之貼心嘅。呢度咧就係 Standard 嘅商圈啦，落到嚟咧，你見到有好多食肆啦，哇，有 Earls 啊，簡直係一落到嚟咧就係一個繁華嘅都市，等於其實好似翻到香港咁，一落嚟就可以食飯啊、宵夜啊，乜都得啦。嗱，等大家睇完 Newful 同埋 Standard 啦，呢兩個樓盤其實都幾好嘅。
其實睇下你中意啲咩生活啦。如果你話中意 standard 嘅，咁因為呢，佢係非常之容易去 Metro Town 啊、麗晶廣場啊，生活非常方便啦。如果 Newful 呢，佢嘅社區感呢就強啲啦，因為你落街就可以享受一個非常平靜嘅生活，就係 Central Park 啊，跑下步啊，睇下日出日落啊咁嘅感覺啦。所以係睇下你喜歡啲咩生活咯。如果大家係想睇下實樓開箱嘅話呢，歡迎你哋打電話俾 Isabella 女同我預約，咁我就可以實地咁樣同你哋體驗一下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頻道，記得 subscribe 啊，因為有好多好片好嘢介紹俾你啊。